神戲劇場《螳螂捕蟬》完成第12場任務，多謝大家！請我哋嘅導演李國威呢度。仲有好多幕後功臣需要多謝佢哋㗎，包括我哋嘅編劇潘偉新先生潘 Sir。佈景設計阮漢威，燈光設計蕭健康，仲有我哋嘅音樂及音響設計馮展龍，服裝造型設計 Alan V， 服管莎莎，化妝 Jenny V， 髮型 Patty John， 我哋嘅製作總監陳寶如 Bobo， 舞台監督麥海欣 Mandy， 執行舞台監督李蘭詩 Nancy， 助理舞台監督霍希彤 Isaac。仲有我嘅跳舞總監 Tommy Chan 同埋佢前台嘅團隊，仲有我執行監製 Louis Yuen 同埋行政手足 Alex 超，仲有幾個單位㗎，多謝幫我哋設計海報嘅平面設計總監 Frank Chan， 平面宣傳攝影 Lawrence Wu， 我哋嘅大會攝影 Benny， 仲有我哋好衷心多謝佢哋。成千人出心出力嘅，我哋嘅公關宣傳 CEO Entertainment 同埋我哋嘅宣傳錄像製作 CEO Productions， 多謝。仲有幾個單位，我哋嘅票務伙伴拓飛，我哋嘅香橙贊助果醬，眼鏡贊助零色光學，仲有最重要嘅西九戲曲中心各部門嘅同事，多謝佢哋。咁呢個時候，我哋就將時間交翻俾大師兄，歡迎大家影相嚇，所以 post 翻佢哋嘅social media啦。係，我通常都係正面嗰啲嘅，係啦。每一晚我都送個橙俾 Lucy 嘅。係啊，知道。係。但係我見到有一個係咁入手，我又忍唔住係送多個嘅。邊個啊？係咁樣入手。嚇 ，Lucy 路。喂，我啱啱諗到咧，下一次我哋賣咩好啊？實多人買啊，拍掌機啊，又唔使拍得咁辛苦，係撳啊！你嗰啲咁嘅你撳乜？你一賣嗰啲嘢賣得幾錢就10蚊8蚊啊！你買部機咧，你屋企啊，哇成100蚊一嚿。唔使啊！你話你一撳5佢哋就拍㗎啦。你我哋都幾多廢話講。由咩話介紹你先啦？嗱，介紹張床先。咁我真係張床咧特製嘅，咁就係一個叫當嘅木藝嘅藝術家，佢真係藝術家嚟嘅。咁啊，即係唔係求其咁樣4塊板咁樣棺木咁樣做出嚟唔係㗎嚇，佢真係一張好靚嘅床嚟嘅。咁當我捐入床下底嘅時候，我仲發覺原來呢張床咧係冇釘嘅，佢係入榫嘅。呢啲咁樣嘅工藝咧已經真係濕到濕，係佢點樣？大家又可能唔知阿江係邊個啦，係嘛？但係佢個 partner 叫郭文輝，大家認唔知啦？係咁樣㗎。郭文輝基本上咧已經轉咗行啦，做裝修嚟㗎。大家可以揾佢去裝修。咁第二樣嘢咧就係我哋嘅支酒啦。呢支酒咧就係白蘭樹下個品牌嘅白蘭樹下呢個本地嘅品牌嚟嘅。咁我好中意白蘭樹，好香啊！咁佢有種白蘭嘅清香喺度，就唔係呢隻咧就加咗咖啡嘅。咁呢隻咧我試過㗎啦，有啲甜，咁但係咧就應該係我嚟做甜品或者係我嚟做 cocktail 咧比較適合女士飲嘅。琴日咧有人喺個網喺個 Facebook 度提醒我話溝鮮奶喎，我今晚翻去試下睇下得唔得先。你哋買咗先？買咗啦。買咗咪再唔係一個人買啫，你一齊買啊嘛。淡麥咖啡甜酒係完全冇糖嘅大甜。係咁樣，我哋簽名嘅。係啦。每一支酒都有個獨立嘅號碼嘅咁我哋喺前台小賣部咧就發售嘅咁樣啦。係啊，因為呢一個戲咧都唔會喺香港再做㗎啦，咁所以買樽翻去紀念下呢個犀利呢個大師兄。哇！呢一個咧製作，我哋同本地。嗱呢一個咧就係出邊咧有個少少嘅幾塊嘅咩嗰間公司話。
Moby Rock 係我都唔知係咩嚟嘅，嗰啲後生仔嘢，啲即係貼紙啊！而家咪好興買嗰啲貼紙嘅，貼到周圍都係貼嘅我見過有人貼落去個 luggage 呢啲嗰啲行李貼到幾靚嘅。咁呢啲咧就係佢哋問我嘅時候，我決定嗰個圖案係咩？呢一張咧就係念嚟睇下。資源地方嘅月亮光河同一啲河咧，咁多啊，輔助內需實業嘅需要保障，好天嘅。我 check 過㗎啦，真係有道咁嘅符嘅。基督徒咧都唔怕買㗎，因為咧呢啲咁嘅嘢咧，即係得一句咧就唔係嗰啲嘢嚟嘅。咁我攞咗人命消除保命安康，希望大家見到咧都大家健健康康啦嚇。係。好啦，第二個就阿 Lucy 啦，點解用 Lucy 咧？因為阿 Lucy 係女主角啊，你冇辦法㗎，係嘛？即係你 poster 一定有男主角女主角啊嘛，唔係俾人告啊嘛。咁所以一定要落阿 Lucy 啦，30歲長頭髮，個名叫 Lucy。跟住有一個橙啊，呢個橙巴閉啊，呢個橙你成日都話食個橙就冇事啦。咁我覺得人生就係咁樣啦，好多時候我哋遇到不如意嘅時候，嗰啲冇計㗎，係嘛？咁如果貼張嘢喺度，你咪話俾自己聽，食個橙啦，食個橙就冇事啦咁樣。咁我開開心心又過一日啦。希望大家呢兩個犀利啦。大家好有反應啦，有借嘅地方就有借揸，有人嘅地方就有人揸咯，我都唔需要多解釋啦，係咪？今日有冇人喺大有文正日生日㗎？正日生日，你有喎呢個先生。呢位先生。你好咗啦。生日快樂！喺深圳中間樓嗰隻。生日睇戲喎。係啦，呢份禮物咧就係白蘭樹下精裝嘅一個酒，個盒上邊係刻咗我哋個劇名嘅。生日快樂！舊年開始買飛。係我哋神粉啊！係啊，神粉啊！12月嘅時候啊，多謝你。跟住講下我啲心理感受啦。大家頭先都聽到啦，因為咧一個製作入邊咧，其實好多人參與嘅。咁當然我非常之感激佢哋啦，大家合作得好高興啦，我亦都非常之滿意啊！大家做得好開心啦，多謝啦，導演啦，多謝。特登喺英國翻嚟啦，我好唔難。係點解你著啲嘛？我著啲衣。特登食啲出嚟啦。呢一個喺加拿大翻嚟啦。我喺香港過嚟啦，因為對於我嚟講，其實過九龍咧，好似去歐洲咁遠嘅，好少過九龍嘅。係咁啊，為咗呢個製作咁樣，大家付出好多，當然好感激佢哋。但係最重要，如果冇觀眾你哋嘅支持咧，其實我哋好似對住空氣喺度講嘢咁樣嘅，即係廢話嚟嘅啫。所以好多謝大家嘅嚟臨同埋支持。仲有係多謝大家，希望大家除咗支持我哋劇團之外，仲有錢嘅話咧，可以支持埋其他嘅劇團啦。下一個環節啊，大師兄。下一個環節咧，就因為我哋個戲比較短啊，跟人哋話我哋詐騙啊。我哋增加一個咧就叫 Q&A， 即係預告我出年嘅棟篤笑。你希望笑啦嚇，希望笑啦，咪你棟篤喊咁啊！唔係你棟篤就算笑㗎啦，講咩啦？我哋咧有5個名額，舉手發問，我哋同事會俾個咪俾你。咁每一發問嘅朋友都會有一份禮物嘅，少少地就係簽名海報咁樣嘅。咁各位小姐，喂，你攞住本劇本喎。我本25年前嘅劇本喎。係啊，做咩啊？係咪想簽名啊？係。有少少交俾同事 Chloe 轉頭會俾翻你嘅。攞出嚟簽名啦。係咁啊，多謝。我呢個編劇導演嘅簽名。我攞出嚟啊！多謝。依家即刻攞，即刻簽。有冇問題㗎？佢個咪
問題就係冇問題啦。我頭先喺出邊問到導演話睇完再問㗎。好。咁你問啦，咁你而家可以問啦。25年前睇咧喺巴塞塔咧嗰個佈景咧，相對係比較簡單同埋簡陋嘅。咁我先問導演咧，即係今次嗰個佈景相對係複雜，係好似大聲話齋驚俾人話眼前啦，定係有原因仲靚咁多嘅咧？咁當然第一樣就因為咁大個場啦，你就可以將當年嘅嘢擺翻喺度啦。咁二來就因為呢部都20年咧，咁大家對個戲嘅睇法啲唔同嘅，咁變咗係個 set up 上面都有啲唔同。咁就同埋，因為20年前嗰啲嘢太過虛擬，依家比較實啲，就大家容易啲吸收啲咧，咁所以就有個咩改變。先有補充。20年前冇錢啊嘛，而家冇錢梗係啦，20年前嗰個新嘅 catch， 依家所以飛又平啲，而家個飛又貴啲，俾啲人哋睇得㗎，咪又話你詐騙㗎啦。好，多謝呢位小姐。我可唔可以問多一個問題啊？問啦。我好想睇下淑儀老師太座復出啊！睇唔到，我好想等你太座復出啊！哦，咁少嚟，想睇係咪啊？呢個咩啊？睇㗎啫。想睇阿淑儀老師嘅泰座演出啊！哦，呢啲咁私人嘅嘢，你慢慢自己聯絡。有 Facebook 㗎嘛？我哋要轉告俾你聽下。好，第二位有冇其他？後邊見得到，你繼續俾條手壓佢啦，同事。我之前睇劇本嘅時候咧，我自己想像山秋同廣秋嘅年紀係再後生啲，同埋我嘅想像係兩個角色之間嘅年齡差距係會再大啲嘅。咁我想問你哋對於你自己以前做嘅時候，同而家你嘅身份轉變啊，同埋年齡唔同咗，你覺得最大嘅分別係唔得做嘅時候？我唔明啦，我聽唔到你話，我哋兩個人嘅年齡嘅差距大，因為兩個年，即係而家兩個人嘅年齡啊，比起之前你睇劇本個年齡嘅差距大啊，邊個差距啊？我之前自己睇劇本，我想像嘅可能係兩個人都後生嘅。係兩個都可能大概係30幾歲。45蚊或最多。OK，咁啊，知你自己做嘅時候有感覺係？冇咩感覺㗎。做過咩感覺？我唔知佢啦，我喺度對答啦，我就做排戲嘅時候，我就好似70咁樣嘅。而家演出嘅時候，我覺得我35嘅啫。係啊，佢話佢覺得自己30幾歲喎，仲可以出去出邊滾喎。解行。喺邊嗰度？好快。要同我哋講拜拜。我都就係35咁就我想問一問咧，你點樣諗到喺廁所度送早餐，或者背後有啲構思？同埋佢點樣真係送早餐嘅？我睇戲嘅，一開始我廁所後邊有樓梯啊嘛。好多突然間好踴躍啊！都係問有前邊，都係問嗰條樓梯啊！中間，第二中間。係啦，呢兩位。幫佢手嘅。好，係。揾嚟。因為你之前我睇個版本係秋生係會做淑儀嗰個角色嘅，我想知道秋生今次係特登想挑戰嗰個角色啊，定係導演揀你做嗰個角色？我自己揀嘅，冇乜挑唔挑戰咧，做到悶嘅啦嘛。咁人哋所以睇到25年前都買。25年前睇過嗰啲咪唔買飛啦。我都睇過佢做嗰個角色係好睇啊。好，最後一個，呢位小姐。你好啊，我未夠25歲，所以一定會睇過25年前嘅作品。我
歲或者25年前有睇過，你唔知咧。因為你講我嘅呢個係編劇改嘅，因為佢覺得今時今日男女不如，即係大家似乎佢哋遠咗啲嘅，咁因為25年前嘅男女不如就近少少啦。咁依家今時今日已經大家可能唔知咩叫男女不如啦。咁雖然改咗名叫生抽老抽啦，其實佢明唔明啊？因為佢如果25年前佢都好似都你冇聽過男女不如啦？未出世，南粵北粵你知唔知咩嚟㗎？真係唔知啊！真係唔知啊！但係要補充咧，唔係越南打仗就南越北越，分南越北越，南越北越咧就嚟到香港咧就難民營咧成日打交，咁個意思即係話大家兄弟嚟嘅，就成日你打我，我打你，咁所以就係咁嘅意思。咁但係因為咧嗰陣時好，因為發生喺香港啊嘛，咁所以就喺我哋身邊發生嘅事啦。咁而家如果你改話南韓北韓咁樣，好似係冇關係，都唔知有咩關係。咁你咁所以就問啦，喂諗唔掂啦，諗唔掂就揾潘大師就救命啦。咁佢就生抽老抽咯，咁樣幾好喎，咪生抽老抽咯。點解生抽老抽咧？嚇？點解生抽老抽咧？兄弟啊嘛，生抽老抽聽嘅時候都似兄弟。OK，好多謝。係啊，前面好似一個頭先入。你多一個名額好唔好？係啊。我就係想問有問題想問黃生，你覺得你而家演示嘅生抽同20年前謝君豪飾演嘅男女有最大嘅分別係乜嘢咧？我真係好鼓勵人哋咧學一種語言咧，好夠膽講嘅。咩話你頭先？哎呀，咁啊，梗係我靚仔到㗎啦！雖然大家年紀差唔多啦，即係我講話我而家年紀同佢以前嘅年紀差唔多啦。咁啊，我而家又靚仔過佢，有咩分別？咁啊，當然梗係有分別啦，點會冇分別㗎？兩個人我唔同演員做，當然會有分別咯。我都講唔出你話逐樣講下分別，速度嘅我話咁啊係啦，我可愛啲，觀眾聽唔到啊！佢話佢話我可愛啲啊！